經過今次紅霞呢一個颱風之後咧，可能好多觀眾朋友會驚，哇打風會唔會好犀利啊？啲玻璃會唔會爆晒啊？啱好啦，俾大家睇睇啦。呢一間做嘅玻璃算多啦，係嘛？本身呢度係玻璃趟門，嗰度又俾佢呢度又改咗個玻璃門，嗰度又改咗個玻璃窗，冇穿冇爛 ，OK 嘅。合正東部灣嘅特點係咩呢？就係東南朝向嘅單位會離個海景更加近，但係西南朝向嘅話呢，佢就係嗰個元素會比較多咯。呢一個單房嘅話呢，同平時帶大家睇嘅傳統嘅單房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嘅開間啊，好闊啊，差唔多到6米咁長啊，所以咧完完全全可以滿足到咩呢？一房一廳，甚至乎小兩房。咁小兩房點做嘅咧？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 size 啊，太公分豬肉，一人一半都好啦。Hello， 大家好，我係氣家 Easy。嗱，今集咧 Easy嚟到咗我哋嘅志美遊艇小鎮呢度啦，帶大家睇翻一間咧23萬8，我哋就可以隨意發揮嘅一套戶型咯喎。嗱，可以原汁原味咁樣咧享受一個6米超闊開間嘅單房啦，都可以改成甚至乎一房，甚至乎兩房單位喎，可以按照我哋自己嘅意思去佈置啦。咁呢一間屋嘅話咧係69平方嘅西南朝向啦。咁23萬8西南朝向，我哋可以擁有咩呢？嗱，喺露台上邊，遊艇會、沙灘、跨海大橋、大海嘅呢一個海景嘅咧，全部都可以望埋晒啦。到冬天嗰陣時話咧，其實講真嗰句啦，冬天我個人覺得嚇呢一間屋冬天就係最靚嘅，因為咧日落嗰陣時嘅話咧，會喺我哋隔離嘅合生呢一個方向日落啦。咁我哋喺露台上面就可以見到好靚嘅火燒雲啊、日落黃昏景喎。20零萬就可以擁有咁多嘅景觀啦，唔知大家心唔心喐咧？有興趣嘅話，陣間記得睇埋落去啦，跟住上去睇下點樣改成69平方改埋兩房20零萬喎。抵到爆啦，係嘛？大家知啦，喺呢一邊嘅兩房嘅話咧，比如話我哋自己合正東部灣嘅兩房啦，最細嘅積數都要去到90平方啦，90平方、101平方、110平方啦。咁融創啊，或者係隔離合生海嗰一號嘅話咧，兩房都係去到咗79、80幾平方先可以搞掂啦，係嘛？咁我哋嘅話咧，嗱個budget嘅話咧，30幾萬、40幾萬啊。隔離合生有間好筍嘅81平方嘅，但係嘅話咧都要26萬8。咁我哋嘅話咧23萬8，慳低嗰個錢嘅話咧，我哋仲可以按照自己嘅意思嚟佈置喎，改成一房又好，兩房都好啦，係嘛？起碼我慳翻嘅嗰個錢嘅話咧，我哋按照自己中意嘅風格啊、佈局啊，去改變呢一間房，咁樣 DIY 嘅話咧，會唔會更加有意思咧？係嘛？咁合正呢邊嘅話，其實講真嗰句咧，景度假嘅呢種感覺咧，就真係非常之強噶啦。但係嘅話咧，配套設施咧，可能就差咗少少咯。因為本身有個商業街嘅，但係嘅話咧，經過疫情之後嘅話咧，真係好多嘅商鋪啊嗰啲啊都經營唔落去咯。但係咧，又冇人冇嘢食嘅，係嘛？比如話啦，普通嘅簡單嘅快餐啊、湯粉啊之類嘅，或者係我哋想加餸嗰陣時嘅話咧，嗱小炒啊、海鮮啊之類饅頭嘢、燒烤啊，都係可以滿足到嘅。包括我哋平時咧買下呢個日常用品啊，華萬家超市起碼仲喺度啦，係嘛？好似而家咁熱嘅天氣嘅話咧，我哋業主仲有呢一個免費嘅水上樂園飛可以去嗱，淡水又得，浸鹹水又得，係嘛？免費嘅，兩個都免費喎，係嘛？中意釣魚嘅話咧，落嚟沙灘呢度啊，或者係上翻去橋墩嗰度啊，哇！咪話依家仲有人上緊去嗰度，幾過癮喎，係嘛？可以去釣下魚嘅地方啊，休閒散步啊，好俾到我哋一個好放鬆嘅狀態，好似依家咁啦，係咪？啱啱打完颱風嘅話咧，雖然話出翻太陽，但係咧啲風吹過嚟咧都幾正嘅。咁當然啦，性價比高嘅話咧，我哋仲有個員工食堂嗰度咧，可以辦翻一張週卡啊、半月卡、月卡之類嘅。咁我哋咪唔使頭赤買咩餸啊，食完咗之後唔使洗碗啊、洗鑊頭嗰啲啦，係嘛？咁起碼保障我哋嘅日常三餐仲可以解決到嘅。當然啦，想更加豐富嘅情況下啦，又可以買翻架電雞啊，或者係高爾夫車啊，入去我哋嘅融創海灣半島嗰度啊，或者係出翻去十里銀灘嗰邊啊，係咪？咁當然啦，我哋長者朋友如果唔敢揸嘅情況下啦，嗱可以留翻個叔叔阿姨嘅嗰個揸觀光車咧，佢哋嘅聯繫方式啦，咁佢可以上到嚟屋苑車我哋又得，或者係坐翻平時日頭嗰陣時咧，坐翻性價比最高嗰個村鎮通又冇問題，係嘛？起碼咧出行咧有車坐到，但係咧始終覺得如果係我哋嗰個京橋巴士啊，哇！可以入翻嚟呢度嘅話咧，咁對於我哋港人朋友嚟講就真係非常之方便咯，係嘛？喺關口羅湖關又好，或者係蓮塘關嗰邊都好啦，出咗關之後25蚊啫喎，係嘛？就可以坐到時要翻屋企咯。咁當然啦，依家暫時未入到嚟啦，就只能夠入到我哋嘅隔離維港灣嗰度。咁比如話我哋有呢一個買自己嘅電雞或者觀光車嘅情況下啦，我哋平時咧可以將架車擺喺維港灣個地下室，唔使日曬風吹雨淋啦。咁我哋落咗巴士之後嘅話咧，行2步路咪可以揸自己心愛嘅杯杯車翻屋企啦，係咪？好啦，有更加詳細嘅呢邊生活啊，包括埋咧大
家想了解一下睇下揸高爾夫車喺三期或者係維港灣嗰度落咗車之後揸高爾夫車翻嚟屋企需要幾長時間嘅咧，都可以右上角2個二維碼隨時聯繫醫師攞到高爾夫車嗰條片又好，或者係呢邊飲飲食食嗰條片都好可以聯繫醫師了解到更加詳細嘅情況咯。咁事不宜遲啦，23萬8，睇下我哋將呢一間屋改成1房好定係2房都好啦。有興趣朋友，我哋上樓。好啦，我哋上咗嚟啦，69平方嘅，咁先話齋呢一間嘅話咧，可以作為原汁原味嘅一套單房啦，都可以改成1房1廳，甚至乎小2房嘅喎，係咪好有意思嘅？69平方20零萬嘅話咧，可以滿足到幾個唔同嘅條件啦。咁入戶門呢個位置嘅話咧，大家唔使去裝嗰個咩子母門㗎啦，因為太窄啦，係嘛？咁反而話咧有需要嘅話，可以加翻一個紗窗門啦，係嘛？即係我哋平時咧有呢個可以有對流風嘅同時啦，又增加少少嘅私隱性咯。咁門呢方面嘅話咧，其實門保養得還 OK， 但係嘅話咧就都係建議大家換翻個智能密碼鎖，因為呢個好 cheap，我打聽過100零蚊一個，所以咧我哋換翻一個幾百蚊嘅話就可以擁有一個比如話咧我哋嘅智能密碼鎖啦，指紋密碼拍卡兼鎖匙4盒一個鎖。咁入翻嚟嘅情況下嘅話咧，門嘅背後咧有個好深嘅凹位，啱好我哋可以攞嚟，譬如話啦擠雪櫃做翻個餐邊櫃或者係擺翻個鞋櫃喺呢個位置嘅，係嘛？啱心好深嘅位置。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合正呢個屋苑嘅話咧係有天然氣嘅，但係嘅話咧大陸呢度天然公司有個要求啦。Open kitchen 係唔俾報裝嘅，所以咧我哋譬如話啦，阿哥阿嫂係習慣咗用明火煮飯食嘅情況下嘅話啦，露台嗰個位置可以改翻一個廚房，大概嘅費用嘅話咧，睇翻大家揀嘅嗰個櫥櫃壁櫃包括咧呢個3件套嗰個牌子問題啦。我有個業主咧就係改咗個廚房嘅，不過咧佢嗰間咧 size 比較大，揀嘅嘢又比較靚啦，所以咧佢係使咗萬幾蚊就改翻一個明火廚房喺度。咁當然啦，大家唔想咁辛苦嘅情況下嗱。電磁爐都可以滿足到係嘛？有時候咧買翻個卡士爐間唔中都係可以既唔大費周章嘅同時咧，又可以擁有間唔中擁有下明火嗰種咯，係嘛？都係嗰句可以唔煮飯，但係唔可以冇廚房㗎嘛。咁比如話啦，我哋嘅物品好多嘅觀眾朋友嘅話咧，嗱呢個電視背景牆一排嚟過去可以增加好多、添加好多嘅櫃體之類嘅嗰個物品咯。咁我哋嘅私人物品多嘅情況下啦，咪有地方擺啦，係咪？咁入翻嚟大家可以見到係嘛？呢一個單房嘅話咧，同平時帶大家睇嘅傳統嘅單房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嘅開間好闊差唔多到6米咁長所以咧完完全全可以滿足到咩咧？1房1廳，甚至乎小2房。咁小2房點做嘅咧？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 size 太公分豬肉，1人1半都好啦。依然做翻個2房冇問題嘅。咁當然啦，如果真係要改2房嘅情況下啦，建議大家都係按翻6/4開咯。主人房出邊大翻少少，細房間整細啲係嘛？或者係咧標準嘅1房1廳，我覺得咧就係對於呢一間屋嚟講嘅咧係最舒服嘅狀態啦。喺呢一個位置，大家可以以呢個梳化為界限係嘛？梳化背後呢度用翻嗰種複合板，中間咧加翻隔音棉嗰種嘅咧。第一呢一種材料比較平其次嘅話咧隔音效果又會比較舒服啲。咁唔贊成大家用玻璃啦，大家見到係嘛？喂，成差唔多2.9米嘅呢個高度嘅話咧，加上咁闊用玻璃咧比較危險驚有時候咧一爆嗰陣時嘅話咧係嘛？睇就幾好睇嘅，但係咧唔係好實用咯。所以咧間房間都係用翻複合板去做。好標準嘅1房1廳完全冇問題，空間又足夠闊咯。咁當然啦，大家唔想去改嘅情況下，就係中意嗰種空間感嘅情況下啦。嗱，
按照翻個屋主嘅呢種擺設方式都 OK 啊，係咪？中間擺翻個梳化，對面咧擺翻架大電視。咁床嘅話咧，我哋可以換翻張完完全全擺翻張米八床、2米床、2米2嘅床都冇問題啊。咁呢一個位嘅話咧，嗱可以擺依位嘅同時咧，出邊擺床。咁我哋側邊嘅話咧，可以幫阿嫂買翻張化妝台擺喺呢個位置係嘛？咁樣依然咧。成間屋哇，好舒服喎，係嘛？天花啊、牆身啊各方面咧都保養得比較新淨嘅一間嚟嘅，百變戶型啊，所以咧呢一間屋嘅話咧，完全可以按照我哋自己嘅意思去將佢轉換成自己心入邊嘅 dream house 係咪？咁比起身76座打前嘅話咧，呢一種戶型嘅話咧，有個優勢係咩咧？咁76座、75、73呢3座樓嘅話咧，喺呢一個位會有間玻璃房就比較乞人憎咯，係嘛？又要拆完佢之後咧，大家知啦，玻璃房嘅話咧，下低係有呢一個框框噶嘛。咁拆完咗之後嘅話咧，瓷磚嗰啲又要重新做過。咁我哋呢一間嘅話就係完全係空嘅，咁就唔使去又拆啊，又重新貼翻磚啊，係嘛？嗱，想要翻空間嘅，我要個單間冇問題。想變翻一房一廳嘅，呢度可以做翻一個好大嘅房間，甚至乎小2房嘅情況下嘅話咧，我哋將呢一個洗手間嘅門拆咗佢。調翻轉，因為咧呢個玻璃咧係實嘅，咁出入口喺呢個，咁我哋將佢調翻轉，呢度做翻個實嘅，呢邊作為一個出入口，咁我哋房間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小2房完全冇問題㗎，甚至乎大家想房間更加大嘅情況下啦，嗰個玻璃門拆咗佢，直接延伸出去露台嗰度。都係冇問題嘅嚇，咁同埋咧，從我哋呢一座樓開始咧，呢一種戶型嘅話咧，先至會有呢一個咁闊嘅洗手間。咁當然啦，呢個洗手間嚟講嘅話咧，就真係蘿蔔青菜各有所愛啦。有觀眾朋友咧會比較中意嗱，比如話咧，我想擺翻個浴缸啊、乾濕分離啊，全部都好闊嘅情況下啦，呢個啱。咁唔中意嘅咧，可能有部分觀眾朋友會覺得，哇，使唔使啊？洗手間整咁大，即係有啲浪費咗嗰種感覺啦，係嘛？所以話咧。滿足唔到咁多條件嘅，當然啦，覺得個洗手間比較嘥嘅，唔想咁大洗手間嘅話咧，都可以揾依時76、75、73座都有類似於呢一種戶型，都係65平方左右嘅呢種單位啦，都可以揾依時買嗰邊都係冇問題嘅嚇。咁中意空間闊，樣樣都闊又新淨嘅話咧，揀翻呢一間咯，係嘛？23萬8嘅呢一個總價。咁我哋出翻嚟講咧，其實講真嗰句咧，建議大家就呢一個玻璃房。拆咗佢咯，因為呢個係屋主自己改嘅。原本咧，我哋係擁有一個差唔多6米長嘅露台嘅。咁呢度做翻個細房間咯。我就一下子諗唔到佢有咩用，反而我諗到一樣係咩咧？玻璃西南向呢度會好焗熱咯，所以建議大家嘅話咧，拆咗佢算啦，或者係唔想咁麻煩嘅情況下嘅話啦，軌道可以留翻，咁我哋就唔使喐佢咯。呢個玻璃咧係可以直接玻璃趟門或者窗係可以直接拆咗佢嘅。咁俾我揀嘅話，我可能真係會恢復翻原狀，留翻個咁大嘅騎樓會舒服啲咯，係嘛？大家見到6米長、2米幾闊喎，話喺度 BBQ 啊，種綠植啊，或者係擺翻個吧台喺度望住呢一個西南嘅海景啊，係嘛？幾正係咪？咁望翻出去嘅話咧，嗱，合正東部灣嘅特點係咩咧？就係東南朝向嘅單位會離個海景更加近，但係西南朝向嘅話咧，佢就係嗰個元素會比較多咯，有別墅景啊、遊艇會啊、沙灘跨海大橋、大海啊，係嘛？呢啲就唔會咁齋。各有各嘅優勢咯，不過咧可能怕熱嘅觀眾朋友嘅呢一間嘅話咧，可能會有啲熱咯，因為畢竟西南朝向係嘛，西斜入翻嚟嗰陣時咧，可能會比較熱翻少少，但係嘅話咧可以解決個問題唔叫問題啊，係咪？平時夏天無論係東南又好西南都好，冷氣肯定要着㗎啦，係嘛？可能就係個電費會貴翻少少，但係嘅話咧，到冬天嗰陣時咧，西南朝向嘅優勢就出嚟咯。第一個太陽有屋暖，第二嘅話咧。傍晚嗰個黃昏景係好靚下㗎，中意睇日落嘅朋友嘅話咧，揀翻呢一間，一年四季可以擁有唔同嘅景觀喎。遇到落雨天嗰陣時話咧，如果雨水由遠到近嗰陣時又幾過癮嘅。可能又有觀眾朋友會諗住啦，經過今次紅霞呢一個颱風之後咧，可能好多觀眾朋友會驚，哇打風會唔會好犀利啊？啲玻璃會唔會爆晒啊？啱好啦，俾大家睇睇啦。呢一間做嘅玻璃算多啦，係嘛？本身呢度係玻璃趟門，嗰度又俾佢呢度又改咗個玻璃門，嗰度又改咗個玻璃窗，冇穿冇爛 ，OK 嘅。因為咧十里銀灘呢一度咧，成個十里到融創嘅話咧，呢一片嘅海域咧係屬於一個內海嘅一種狀態啦，就唔比話雙月灣嗰邊係東西海，嗰邊就外海嚟嘅，嗰邊風會猛好多。咁呢一邊嘅話咧，就算今次嘅颱風都好啦，嗱道路咧一定會受影響嘅。咁勁我14級我登陸嗰時，而且係正面登陸喎，係嘛？所以咧路邊咧會有好多吹冧咗啲樹啊，各方面嗰啲咧，呢個係正常現狀嚟嘅。但係嘅話咧，起碼可以保證到我哋係玻
玻璃啊呢啲冇穿冇爛，咁又幫我哋觀眾朋友解決咗一個心中嘅疑問啦，係嘛？可能會有好多朋友會驚啊嘛，一打風又近海係嘛，會唔會穿晒窿啊爆晒係嘛？嗱，而家最明顯嘅例子啦係嘛？好啦，成間屋帶大家參觀完啦，23萬8。目前嚟講呢一個戶型嘅話呢一間在售緊嘅呢一種戶型咧，個樓層咧暫時嚟講已經係最高嘅一層啦。咁之前咧有間更加高嘅，不過成交咗啦。咁低層嘅咧，如果大家咧好似依時咁有畏高嘅，或者係想性價比更加高嘅話咧，樓下仲有2間，價錢嘅話咧平3萬蚊咁多㗎。睇翻大家都話係想要翻高啲嘅樓層啊，定係追求翻性價比更加之高，隨時都可以右上角2個二維碼聯繫依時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㗎，咁都可以揾依時啦，攞到樓下嗰兩間同樣嘅戶型嚇。不過咧嗰2間會更加出翻少少，性價比更加高，但係咧唯一就係咧樓層會捱翻少少啊。有興趣咧都可以聯繫依時個。咁當然咧對呢一間有興趣嘅話咧，右上角2個二維碼又係時候添加依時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咯，紅本在手，落完訂金簽完合同嘅話咧，就可以同屋主嗰邊夾好時間去前嗰度轉名㗎啦。轉完名嘅話咧，一個契稅，一個我哋起家少少嘅傭。嗱，西南廚香北邊戶型，可以改1房，可以改2房。睇翻大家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辦晒所有嘅手續之後嘅話咧，依時都可以揾埋師傅上嚟幫大家按照大家嘅意思去點樣改造我哋成間屋都係冇問題㗎，一條龍服務。咁我哋今日視頻同大家分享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